好，大家好，而家朝頭早嚇8點半鐘意大利時間，咁樣咧就點解我知道8點半咧？因為我屋企樓下呢度住嘅地方咧就係有個教堂啦。個教堂咧唔好睇落去細細粒，容易食，好似好細咁啊。咁其實咧行到埋去咧就好大，好有歷史啊。咁下邊咧就有呢個灘嘅重要嘅呢個標誌啦，就係呢座橋啦。睇唔睇有火車行過啊？係啦。等嗰啲有火車行過啊！呢個就係 Coastal Train Commuter Train， 可以一路咁樣去沿途好多個小城市、大城市，一路去到熱那亞嘅，都係1個鐘頭嘅啫。火車站就喺嗰條橋嗰度啦。咁點解我會中意呢個意大利嘅生活咧？即係意大利唔係度度都得㗎嚇。我就會到時我就會講下點解我唔會住喺呢啲山頂嘅屋啦，因為行水行路好辛苦。咁你住過先知啊，但係咧你就可以見到好無敵嘅風景啦。咁你有取捨㗎，你如果要靚無敵嘅風景上，咁你就要面臨呢個上落唔方便啦。咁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喺5、6日就 OK 嘅，5、6日係冇問題嘅。咁又可以喺度嘆下咖啡啊，朝頭早飲啖茶，食個包，對住無敵海景。因為地中海嘅我哋呢度背山面海啊，所以北風咧係吹唔到過嚟，長期溫暖同埋好潮濕啦。咁風平浪靜嘅地中海就係咁樣嘅形式㗎啦。呢個典型嘅地中海式氣候啊，點解人哋話會地中海氣候會係最適宜去居住嘅咧？就係咁個原因啦。你唔到咧你就唔知道㗎。